仔又好鬼叻啊！佢猜佢整完嗰個仔去蒸去炸，咁嘅喺班度有個灶頭咁樣。喺沙井啊？係啊，4川。跟住大埔重用差唔多4川尾啊，4川尾過去。大運河嗰度。下山嗰度大運河。跟住大運河啊，都食緊嗰條大架。4川尾嗰條河仔，跟住過去買大官地，跟住之後先到大埔重。呢間嗰度起埋樓地啦，冇晒起晒啦。以前嗰條大運河有啲道啊，出到咁，即係有啲。而家出到啊咁多，哇嚇！嗰條大運河呢條咪咯，呢條坑爛都爛到爛到。以前俾你笑嗰啲嘢，佢而家唔得笑冇死。如果你釣蠔啊，喺大運河啊，啲交流啊，大運河咧呢條咪咯。我細個個弟佢阿媽咪起間屋喺嗰度咯，喺側邊。佢哋嗰度好多嗰啲自留地啊，而且啲荒地全部都荒地啊，啲家人起埋換咗大荒地埋頭，起間屋好大間，我就要你知先瞓覺嘅咧，食得嚟而家瞓咗，一俾個大女住，個大女又嫁喺下間屋啊，想瞓我話人，依家叫佢個個嚟晒啲房㗎，佢啊喺度住咯，成家人喺度住咯，生到個仔三間姐喺度住咯。佢老豆佢阿媽隔咗翻下，我真係咁瞓啦，我都生細嗰3個新年同香港咯，大嗰3個就肯出嚟咯。後尾佢又教佢結咗婚4、5六就落新地落嚟。佢啊1、2、3日生落嚟咯。後尾佢結婚嗰時，佢老豆就自己申請佢出嚟，有幾個月就出嚟。佢老豆申請佢出嚟啊！佢老豆係幾年嚟香港嘛，佢新聞佢啊所以咁快幾個月就出嚟，梗係㗎，我老豆係喺香港人。我都瞓覺。大4嗰個又嫁翻大陸，嫁翻博科，人哋又生2個女啊，係啊，係2個女嫁。大4嗰個嫁翻博科，生咗個女，咁然後我侄仔嘅時候，咁你咪話咯，生大4個肯定，有啲人話追多個你阿爸係仔。5個諗住照顧啦5個，5個唔轉，有6個唔轉，3個7個，7個唔轉，8個都有人生過啊，7個女都有人生過。你個頭家長唔知佢就係咯，生嘅時候，第3個好似個時候得個騰人哋生，我係仔㗎，我同你問你下個仔，人哋跟住佢問到嗰啲侄仔都發脾氣鬧我啊，佢家婆，阿爸你做人乜咁樣啊？一氹啊使未生仔，你問佢都冇仔生，你又話你下個仔阿嬸又一路講，阿嬸又一路講，傻㗎，差條女個個都似老豆嗰聲人哋，我老豆靚，細好似邊個唔生個女好靚仔鼻高高眼大大，光又生眼又靚，好相嘛，靚仔又好相嚟㗎。我老表又係好靚仔啊，生咗幾多個女啊？5個女啊！我又係爭喺嗰啲人。到大陸個仔。係啊，真係靚，我個舅父大細仔咪咯，有靚仔㗎。我老先人老婆係醜過。係啊，佢娶個老婆又係好醜。係咯，咁啊，我哋超好靚，我哋仔啊生4個，最醜要。我呢條靚仔佢老婆又唔靚。我連引走咗嘛。呢個老公靚，佢都係靚老婆啊！你夠膽啊？去娶過嚟生個仔喎！我話你夠膽，我身份我唔掂佢就我話你話你表哥去娶過生翻個仔，咁咪你先至係英雄本色女兒啦，女中豪傑啦。你話我都叫你表哥，你夠膽啊？娶過嚟生仔咯，夠膽即係批啦，係咪先？批啦，邊人老婆批嚟生？係啊，批人都唔批啦。你話我都叫你表哥啊，生翻娶過嚟，揾個女人生翻個仔，咁你真係女中豪傑啦。我老表啊，佢個嗰個舅母咪成日中意佢心講咯，靚啊嘛，又矮又細啦，又醜樣啊嘛。我個老表啊靚好靚仔嘅，不過又唔係好高大，生嗰啲女都係做過。你眼又高大，佢就去嗰個私人陳記嗰私人前夫前妻嘛，係咪你識人？其實你無見你唔係咁嗌人啊，係咪啊？你咪係啊，我哋家嚟有個嗰個侄咯。你出到街啊？講認。
扮下嘢都要揾阿松啊，喂，我而家搭緊車翻嚟，我一陣間4點零鐘上嚟，我邊度㗎？等於嗌人㗎。好啊，好，咁我等鐘頭落車啊，好，拜拜。係。你都唔係人。怕零啊，零一對通啊，零啲啊。明知個名唔好聽啊嘛。叫人哋阿蓮咯。你知道通嗌蓮咁啊，叫阿蓮，你咧就話啊，你話阿陶影生嗰個隔離嗰個侄女咁唔記得個名咧，啊唔記得你咩名我哋。你講嘢個腦識轉噶嘛，可以講大話噶嘛，記佢都話佢又唔記得噶嘛，係咪先？我乜你咁嗌人㗎？咁直接。係啊，佢教自己嘅。啱人，我覺得細佬哥係叫佢通嗌蓮㗎嘛。自己啱，我覺得我自己。